家好，歡迎翻到嚟個 channel，我係 Alexis 啊。咁今日咧呢條片咧就係關於一個粉底測評啦。咁我今日咧就要同大家試呢兩款粉底嘅。咁包括咧就係 Clé de Peau Beauté 嘅 The Foundation 啦，中文名咧就係津致精華修護粉底。咁另外咧就係 Chantecaille 呢個 Future Skin 未來肌膚粉底。咁佢哋咧兩者咧都係人稱嘅貴婦粉底，咁我哋今日咧就一齊嚟試下佢哋究竟正唔正咁樣啦。咁簡單介紹下佢哋兩個粉底先啦。首先咧就係 Clé de Peau Beauté嘅 The Foundation 啦，咁官方零售價咧就係2300蚊嘅。咁究竟佢其實有咩特別要賣到咁貴咧？當然係佢哋嘅一個品牌效應啦。咁其次咧，佢哋就係聲稱佢哋係一個養膚粉底。咁雖然咧做到粉底要有嘅功效，但係佢額外會增添咗好多養膚嘅成分喺佢哋嘅粉底入邊啦。咁所以佢哋其實係做到一個護膚品嘅功效嘅。聲稱咧就係可以改善肌膚嘅八大問題嘅。咁邊八大咧就係包括咗皺紋啦、細紋啦、粗糙度啦、亮白度啦、光緻度啦、緊緻度啦、彈性啦同埋柔軟度嘅。咁佢亦都有少量嘅防曬度數啦。咁除咗有好多嘅護膚成分之外咧，咁佢亦都加咗佢哋獨家嘅護膚成分放咗入去呢個粉底度嘅。咁嗰個就係智慧亮肌精華啦。咁同埋咧，亦都添加咗乳香和蓮霧複合物。呢一個咧就係專門提升肌膚緊緻度同埋彈性嘅一個成分嚟嘅。另外 Chantecaille 呢款 Future Skin 咧，咁佢嘅零售價就係850蚊啊。咁雖然咧佢都冇話好似 Clé de Peau Beauté咁貴啦，咁但係佢呢一個價錢都的確唔平嘅。咁佢同樣咧都係聲稱係一個養膚粉底啦。我手上呢一個咧就係佢哋今年嘅升級版。同舊版有咩分別咧？同以前一樣咧，佢哋都係做咗無油嘅配方，亦都有超過50% 嘅高含水量，仲添加咗一啲草本嘅成分，包括咗浮萍啦、乳香黃連木啦，呢個啱啱先 Clé de Peau Beauté 嗰個 foundation 都會有嘅。咁白華蓉啦，咁浮萍萃出咧就係做到呢個強效補水。乳香黃連木咧就正如啱啱先所講，佢就係提升肌膚嘅緊緻度同埋修細毛孔。咁白華蓉咧就可以舒緩敏感，咁即係話咧呢款咧係一個敏感肌都可以用到嘅粉底嚟嘅。咁兩隻粉底咧都係聲稱零粉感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測試上塊面度，究竟佢哋係咪真係做到佢哋講嘅冇粉感咁樣啊？咁我嘅皮膚咧就係屬於乾性皮膚嚟嘅，咁再加上咧我而家下巴係有啲敏感嘅。咁所以基本上咧，搽咩粉底過咗幾個鐘之後咧，我下巴呢個位咧都會好容易出現乾紋啦。咁今次咧亦都可以俾大家睇到最真實，如果出現咗乾紋，個粉底嘅表現又係點嘅咧？咁呢一條片咧就唔會加任何嘅濾鏡嘅，咁相機影到咧係點咧就係點噶啦。咁務求做到一個最真實嘅效果俾大家睇下呢兩款貴婦粉底做唔做到佢哋應該有嘅效果咧？咁事不宜遲啦，我即刻搽上面俾你哋睇。咁我就比較中意用啲清爽少少嘅精華液啦，同埋防曬嘅。咁最好就唔係 oil base 嘅，因為咧好多 oil base 嘅護膚品啦，搽咗上面之後咧，其實佢會影響你嘅後續底妝，令到你嗰個粉底咧更加容易溶啦。首先我就會用個爽膚水清潔咗塊面先嘅。咁呢一個動作咧，除咗幫你去除多餘油脂之外咧，佢仲可以幫你去埋角質啦。跟住咧我就會搽呢個 Astra 嘅補水透明質酸精華啦。咁佢淨係純透明質酸嘅啫，咁佢嘅質地咧都非常之清爽啦。我會俾佢喺塊面度吸收一陣，等佢徹底咁乾晒之後咧，先會再上防曬，然後再搽粉底嘅。好，跟住防曬咧，我就會用 Skinny 呢個嘅，因為佢係一個冇油嘅配方啦，亦佢個質地亦都非常之清爽，同埋嗰兩個粉底咧都係得好少嘅防曬度數，所以我都會建議上翻個防曬先。咁呢一個防曬咧，佢都做到有少少嘅提亮效果。我哋右邊面咧就會上呢一個 Clé de Peau Beauté 嘅粉底啦。咁我就會攞呢一個粉底刮棒去薄薄地上一層，然後再用粉撲印開佢嘅。
咁咧，你買呢一個 The Foundation 嘅時候咧，佢會附贈埋一個小刮棒咁樣咯。咁但係咧，Future Skin 個款咧就冇送任何嘅刮棒嘅。咁即係你可能要自己額外有個工具去撩出嚟啦。因為我覺得就咁用手指去撩入邊嗰啲 product 出嚟咧，係好唔衞生嘅一件事。講開又講，其實咧我都幾唔中意佢哋個包裝，因為咧成日你要扭開個蓋咧，再揾個工具先可以拎啲粉底出嚟。咁一嚟咧我就覺得你係自己用手指撩嘅話，真係好唔衞生啦。二嚟咧，你咁啱趕住出門口嘅時候咧，真係好浪費時間。雖然貴婦咧就唔使趕住出門口嘅。係啦，咁我就會用呢個刮棒，呢一邊有個小匙羹，筆啲 foundation 出嚟。咁上邊咧就係 Clé de Peau Beauté 嘅 The Foundation 啦，下邊咧就係 Chantecaille 嘅粉底啦。佢哋咧都唔係好流質嘅，都係 cream 狀嚟嘅。但係咧，你用手指推一推咧，其實佢哋係好 smooth、好舒服嘅。我會覺得 Chantecaille 呢一款咧，佢嗰個質地咧係會再 cream 狀啲、再 solid 啲嘅。咁 foundation 嗰個咧，感覺上係輕盈啲嘅。佢上面嘅質感真係好舒服，同埋咧佢有陣玫瑰精油嘅味道啦，聞落去咧係好似做緊 SPA 咁，令到你有啲 relax 嘅感覺。我呢個色號咧就係10號色嚟嘅，暗沉嗰啲位咧，譬如眼周圍啦，咁佢都遮得到嘅。我自己本身咧皮膚就唔係話好多嗰啲色素沉澱，咁所以咧睇落去咧其實都 OK。呢邊咧我就上埋 Chantecaille 嗰個粉底，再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呢邊咧我就攞咗個新嘅 pop Chantecaille 呢一個 Future Skin 咧，我用緊咧就係 Aura 個顏色，兩邊都上完嘅效果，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先。你見咧深少少嗰啲痘印咧，其實都係遮唔到嘅。我覺得 Clé de Peau 呢一邊咧，佢個遮瑕度咧應該有2至3成左右嘅，佢可以遮蓋一啲暗沉嘅位啦，幫你做翻成塊面提亮啦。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一啲明顯嘅瑕疵，好似痘印嗰啲咧，佢就冇咁容易遮得到喎。咁Future Skin 呢邊咧，佢都係一個好透薄、好透薄嘅粉底啦。我覺得佢遮瑕度會稍為好過 Clé de Peau 呢一邊少少嘅，因為佢個 texture 始終都係厚身少少啦。兩個粉底咧，其實都係做到零粉感嘅效果咯。你可以睇到咧，塊面咧其實呢邊光澤感會強少少，靚啲嘅。咁但係咧呢邊都好靚咯。如果遮瑕度呢邊有2至3成嘅話，呢邊就3至3.5咯。所以咧，如果你想可能多啲 coverage 嘅話咧，你就再上多層啦，或者係用遮瑕膏嘅。條片咧我就唔會用遮瑕膏啦，亦都唔會用水粉啦，亦都唔會上胭脂嘅。我就係想測試翻至少半日啦，咁之後咧再同大家報告翻咧兩個粉底咧究竟佢個效果係點啦。如果就咁睇個妝面嚟講咧，啱啱上完之後咧，我係中意 Clé de Peau 呢一邊多啲，因為咧，我覺得佢嗰個自然嘅光澤感咧做得好靚，同埋咧佢唔係睇落去你皮膚好油嗰種狀態。咁呢一邊咧就稍為啞色少少咯。咁我而家咧就化埋其他部分嘅妝啦，去化埋個眼妝先。啱啱化完成個妝啦，咁我自己用肉眼睇咧。Chantecaille 呢一邊咧就有少少係暗沉咗嘅，咁而呢一邊咧都係，我覺得佢個顏色係冇變過。一陣咧我就要出街買啲嘢，咁晏少少咧我就可能去放狗咁樣啦。好咧，再翻嚟同大家 update 翻呢個粉底嘅狀況。Hello，換好衫，而家出門口，睇唔睇到今日天氣有幾好？而家係2點鐘左右啦，搽咗貴婦粉底嘅我咧，而家行緊去搭小巴。呢條斜路真係都唔係講笑。今日天氣26度，做埋天氣小姐先。有咗 BB 之後咧，行2步路都喘氣，搞唔掂。好啦，再 update 大家拜。而家係5點半，去咗公園放狗，勁 Q 咯！啲狗仔勁中意睇狗仔喺度玩。Hello，而家係夜晚嘅
8點鐘翻嚟啦，同大家 update 下個妝。好明顯咧，我食完 lunch 咧，又食咗 dinner 啦，咁所以咧下巴呢啲位咧應該都會係辣嘅。我覺得呢一邊嘅 Clé de Peau Beauté de Foundation 呢一邊咧，個粉底係完全冇暗沉，個粉底咧同埋自己出嗰個油脂咧混合埋一齊咧，其實係越嚟越有光澤，嗰個粉底咧係越嚟越溶喺嗰個皮膚入邊咯。不過咧，光澤感呢樣嘢咧就好見仁見智嘅。咁有啲人咧可能係覺得係光澤感啦，有啲人咧就會覺得係好油啦塊面。我自己就覺得佢係一個靚嘅光澤感，佢又唔會過於油膩嗰種。唔係因為呢個粉底貴我先咁講嘅，而係咧我用咗呢一個粉底之後咧，連我老公都話我成日個妝都仲係好靚咯。同埋我之前咧用咗呢一個粉底之後啦，夜晚翻到屋企用手機嘅前鏡自拍咧，望到自己塊面咧係好似着咗燈咁樣咯。嗰下真係覺得哇咁靚嘅，完全冇嗰種化咗妝成日啦，翻到屋企嗰種頹頹地好攰嗰種感覺咯。所以我覺得呢邊都真係仲係幾靚。俾大家睇下我下巴嗰啲敏感位置，鼻翼咧呢度就甩咗嘅，因為我鼻翼兩側啦同埋下巴都係敏感。咁呢啲甩咗嘅位咧都係泛紅，佢就係 Future Skin 呢邊紅啲咯，呢邊都仲係 OK。跟住咧下巴咧，佢又已經開始乾，都冇計嘅，因為就算我搽咩粉底咧，過幾個鐘都係咁。但乾嘅程度咧，佢唔會好似啲粉感好重嗰啲粉底咁乾到一笪笪咯。正常嘅社交距離咧，其實都唔係話好明顯見到我下巴乾晒，所以我覺得呢一個都還可以。呢邊咧就仲係好有光澤感啦，呢一邊咧我覺得都仲係靚嘅，你睇下佢依然咧都係好輕薄同埋持久嘅。我皮膚出油之後咧，融合埋個粉底咧，更加有種奶油肌嘅妝效。因為打咗光同埋用高清相機拍攝嘅關係咧，咁所以咧成個妝面可能睇落冇咁靚。但係咧平時唔會有人一直幫你打燈噶嘛，正常社交距離咧用肉眼睇係唔會睇到咁明顯嘅瑕疵嘅。其實成個妝感咧都仲係好奶油肌，好靚。做翻個總結先啦，我覺得兩個粉底咧，佢哋都做到係官方聲稱嘅零粉感啦，但係唔係真係做到護膚品嗰個功效咧，我就覺得有所懷疑啊，因為佢始終都係一件化妝品嚟嘅，咁同埋佢哋嗰個護膚成分嘅添加咧，一定唔會係好似護膚品咁強勁啦。如果唔係，大家都唔使再用護膚品啦。今次呢個測評咧，最主要其實都係想測試俾一啲準備入手呢兩款粉底嘅觀眾們啦。咁如果你又有 budget 又好中意呢兩個品牌，或者想試下呢兩個粉底嘅話，我覺得絕對係可以入手嘅。咁因為咧，佢哋個效果其實全日出嚟咧，我覺得都真係靚，都真係好靚啦，好貼皮膚啦，同埋咧你唔會覺得係搽咗粉嗰種感覺嘅。咁但係如果你本身唔係特別中意呢兩個牌子咧，我就會覺得出邊好多專櫃品牌啊，大概300-400蚊左右都已經有啲好好嘅粉底啦。除咗你話真係好中意呢個品牌，想支持下咧，出邊都有好多好用嘅粉底啦，咁就唔使特別去試呢兩個粉底咯。有機會咧就再同大家做下唔同嘅粉底測評啦，或者係你哋有咩粉底想睇咧，可以喺 comment box 嗰度同我講嘅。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啦。咁如果中意呢個類型嘅影片咧，記住 like 我條片啦 ，share 俾你啲 friend 一齊睇啦。咁同埋記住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咁我哋下個星期下條片再見，拜拜。